呢一刻我唔做自己。睇下今日有乜嘢全職唔得啦，氹仔又唔得。哇！今日咁少工嘅喂，咁即係冇啦。等有錢先啦，冇辦法啦。得，爹哋嚟，爹哋嚟，爹哋嚟啦，爹哋嚟啦！鼓勵大家關注 SEN 學生同家庭嘅需要，請支持愛心工程地味 cosplay。